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。今條片咧就繼續我哋嘅南美之旅。而家咧我個人咧就喺秘魯嘅 Puno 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喺 Lima 咧就搭咗個半鐘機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城市。咁呢一個城市咧，其實佢就係海拔3800米啦，即係比起秘魯嘅 Cusco 咧就仲要高多400米。其實呢個城市咧未必係有咁多旅行團都會嚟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嚟得 Puno 咧最主要咧就係嚟呢一個南美洲最大嘅一個淡水湖咧，就係叫做迪迪克克湖 Lake Titicaca。我哋嚟到呢個原本咧係好差噶咯，個天氣可以俾翻少少影片俾大家睇啦。啱啱食完個 lunch 之後咧就非常之好天啦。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咧就係聽聞係呢一個 Puno 最大同埋而且已經係最靚嘅酒店嚟噶，因為咧可以望住呢個迪迪克克湖。呢一個咧係由我哋酒店行過嚟後邊花園咧，就有條路徑咧就可以影到呢一個迪迪克克湖。就準備咧會搭一隻船咧，就遊覽呢個迪迪克克湖。其實喺呢個迪迪克克湖咧係有41個浮島嘅。咁我哋一陣咧就可能會去1至2個，咁就可以探訪下呢度嘅烏魯民族啦，亦都即係呢個印第安人嘅後裔。到時咧就可以見到佢哋用蘆葦整嘅一啲產品啦，或者一隻蘆葦船咁咧，就係用一啲蘆葦去編織去整成一隻船啦。呢度最出名嘅蘆葦船咧，亦都係佢哋叫做圖圖拉啦，係當地人用嚟做一啲水上嘅交通工具。前面呢一啲咧浮喺水面呢啲咧就係一啲蘆葦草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圖圖拉船，亦都係呢一個蘆葦草織出嚟嘅船，就係一個美洲豹樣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用蘆葦去整嘅。咁當然上面咧就油咗層 coating 啦，咁所以有一層顏料就睇唔出。我哋啱啱咧就嚟到呢個其中一個嘅浮島啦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我呢度踩緊嘅咧就係用蘆葦草整成嘅一啲島啦。咁咧我可以執少少俾你睇下，睇下呢啲咧就係啲蘆葦草。咁啱啱咧影俾大家睇呢一啲船咧，其實都係用蘆葦草去整啦。所以咧呢啲船咧其實都會有滲水嘅問題啦，用1年咧可能就已經要報銷噶啦。呢啲屋啦，呢啲擺設啦、地板啦，所有嘢咧其實都係用呢一個蘆葦去整嘅。嗰時咧，佢哋整呢一個島咧就係咁樣鋪出嚟噶啦，放超級多唔同嘅蘆葦草喺唔同嘅 layer 啦，所以咧就可以令到呢一個蘆葦咧可以完全地浮喺呢一個水上邊，而且起到個島俾當地嘅居民去住。下邊嗰啲蘆葦草咧擺得耐咧就會濕咗啦，而變質滲色咗。之後咧就會重新放一啲新嘅蘆葦草喺面咧，咁就可以繼續延續呢一個島嘅生命啦。係佢哋呢度嘅民族人去織落去嘅一塊布，有晒佢哋呢一度當地人佢哋生活嘅一啲小細節。其實咧，我哋係可以坐呢一個船去遊覽下呢個迪迪克克湖嘅，但係咧我哋就覺得天氣又差啦，同埋而家天氣比較凍，同埋我覺得坐呢個船都冇話算係好靚啦，所以我哋咧就決定應該唔會坐呢個船。咁就大概係5蚊美金一個人，就入咗去呢一個烏魯族人佢哋而家居住緊嘅地方。佢哋咧都有主要都係靠呢個遊客生意啦，咁所以咧都有好多 souvenir 嘅檔仔可以賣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睇下有冇啲咩啱啊，可能振興少少呢度嘅經濟咁樣啦，可能買啲蘆葦船嘅一啲鎖匙扣啊等等，當地人呢個居民嘅屋企啦。Can I have a look？ 而家咧佢就帶我去睇下佢哋而家住嘅一個地方究竟係點樣樣啦。呢一個咧，就係佢哋住嘅屋企啦，咁就非常狹小，但係咧其實又唔覺得好凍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哋自己嘅屋企啦，又唔係有張床咁細細嘅空間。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烏魯族人啦。咁我哋咧轉頭就會幫佢買啲 souvenir 咁樣啦，自己用蘆葦草整嘅一啲 souvenir 啦，好精緻。諗住買呢一隻船啦，就係當地幣30，即係港幣嘅60蚊。咁都係用佢哋嘅蘆葦草去織成啦，咁都幾有意義啦，同埋幾有紀念價值嘅一個手信。咁所以咧就幫襯去買一隻先。咧上到船而家係極之凍，我估係可能負1、2度左右。所以啱啱咧嗰個當地嘅導遊咧就沖咗杯 Coca Tea 俾我哋，可以暖下。咁同埋我哋都啱啱都買咗少少 souvenir 啦，因為啱啱其實都好似冇乜人幫襯，咁所以咧我哋都買咗少少。今日我哋嘅行程咧喺呢個迪迪克克湖就會完㗎啦。之後聽日咧我哋就會去一個叫太陽島嶼同埋月亮島嶼，都係會踏入呢個玻利維亞嘅呢個邊境。今晚我哋翻去酒店就好好休息先啦。我哋聽日見。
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間房個窗口望出去個風景。啱啱咧今朝早起身咧就日出，前邊咧呢一堆咧就係嗰個蘆葦草，因為佢呢度好高海拔啦，所以啲雲海咧都喺晒呢一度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由班奴搭2個鐘車咧，去到呢一個玻利維亞同秘魯嘅邊境啦。因為咧我哋今日去嘅呢個景點咧，就係呢一個太陽島嶼同埋月亮島嶼。咁呢2個地方咧，其實我哋都需要入到去玻利維亞入邊嘅。呢一個迪迪夏夏湖咧，其實係有8個香港咁大，所以大家見到咧嗰邊已經係成個海咁樣嘅樣啦。咁其實做呢個落地簽證咧，其實需要嘅文件咧都要比較複雜，同埋一定要帶齊。就例如一啲個人嘅證件相啊、銀行嘅 statement account 或者 bank statement 啦，同埋有一個黃頁針紙同埋嗰個護照嘅副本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記住唔好帶漏啦，大家。啱啱咧就喺後邊個 immigration 嗰度咧就教咗呢個秘魯嘅出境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行去呢一個秘魯同玻利維亞嘅邊境。大家咧見到呢個拱門咧，就係一個秘魯行過去玻利維亞嘅嗰個拱門嘅邊境。如果快則咧就可能9個字啦。但如果慢嘅話咧，可能都要成個幾鐘先會做完。呢一個咧就係秘魯同玻利維亞嘅邊境嗰個位啦。而家我哋就搭過去玻利維亞 immigration 嘅地方，而家咧就排緊呢一個隊。我咪話咧，搞呢一個落地簽證咧，同埋過境呢個玻利維亞係比較複雜啦，話需要時間係耐啲咧。原來真係需要嘅。其實玻利維亞呢一個入境咧，其實都係要靠小窿路啦。咁大家都知道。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重新要再入多次呢個秘魯嘅境啦，再吸個印，再出境，再行翻去啱啱後面嘅拱門，就攞住佢啱啱嗰個落地簽證張紙咧，入去玻利維亞咧，咁先成功入到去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位咧，就真係要好靠當地嘅導遊，大家就唔使俾嗰個 immigration 咧食水咁深咯。呢個可能係跟團嘅好處啦，唔使自己搞。入境去做呢一個落地簽證，玻利維亞咧係一個海鮮價去昆遊客咁樣啦。當地嘅 tour guide 咧，佢就揾咗個警察咧去同佢哋個 immigration 嗰個人去溝通咧。咁最尾我哋咧就係50美金一個人咧就可以入到嚟呢個玻利維亞。喺呢一度嘅落地簽證嘅 official 或者係一個正常嘅價錢咧係60蚊美金或者80蚊美金啦。而家個價錢咧就非常之浮動啦，有啲可能去到100蚊美金。我哋最尾準備嘅所有嗰啲文件咧，全部都冇用到咯。但係大家當然都係帶定穩陣啲啦。聽個導遊講咧，原來我哋啱啱俾嗰50蚊美金咧，政府應該係1蚊都冇袋過。所以咧，我哋嗰張紙咧就係吸咗個印啦，而唔係吸喺個 passport 嗰度咯。今次呢個團咧包嘅餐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好咯。因為暫時我哋 so far 食咗咁多餐啦，而家嚟到第10日啦，我哋已經，但係啲嘢食都係勁好食，完全唔似跟團。嚟咗我哋嘅主菜啦，咁咧原來呢度最出名嘅魚咧，其實有2種嘅，一種就係鱒魚啦，一種就係三文魚。因為迪迪夏夏湖咧，佢哋有啲漁夫咧係會去撈一啲唔同嘅魚啦，去出口啦，或者當地人都會成日食呢一種魚嘅。佢都煎得好香脆咯，我覺得同平時食嘅三文魚嘅感覺係差唔多。好多遊客咧都會可能租呢啲船咧，喺呢個迪迪夏夏湖玻利維亞呢邊咧，就喺呢邊踩出去 enjoy 一日嘅風景。我哋而家咧就會搭一啲船仔咧，就出去呢個太陽島嶼、月亮島嶼，要搭45分鐘船先會到。咁我哋可能去到再影下嗰邊嘅風景俾大家睇啦。到咗呢一個月亮島，嚟到呢一個玻利維亞嘅一個太陽島同埋月亮島咧，佢哋嗰陣時咧就相信呢個迪迪夏夏湖係一個好神聖嘅地方啦，所以咧佢哋咧就有起咗一個叫做太陽廟同埋月亮廟咧去供奉下啦。咁同埋咧呢個太陽廟咧嗰陣時咧佢哋主要都係男性去生活啦，而呢個月亮廟咧就係呢個女性去生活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個月亮島啦。而家我哋咧上廟咧就行呢一邊，再行樓梯上去。月亮島嘅月亮廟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噶啦。大家係咪比起想象之中簡陋得多咧？佢就帶我哋行入去呢一個月亮廟嗰度參觀下。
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太陽島。咁個太陽廟咧就唔喺呢度嘅，佢轉頭就會帶我哋揸船再兜去另外一個位去。但係我哋咧而家就可以睇下嗰個神像。前面呢一個位咧就係呢一個太陽神殿。咁佢哋話咧呢度咁樣行上去個太陽神廟咧都要行6層樓咁高啦。咁雖然咧我就咁樣睇落去，我覺得都 OK 啦，唔係話好高嘅。有啲人就可能未必上去啦。咁既然一場嚟到咁，梗係上去啦。咁而家咧就行前面呢條樓梯咧就上去啦。樓梯咧就比較直少少啦。咁所以嚟到呢個海拔3800米咧，可能就比較吃力少少，所以咧就比較容易氣喘啦。不過我諗起之前日本行咧，我都係咁樣咯，所以我覺得差唔多咯，個感覺。啱啱由呢個樓梯直行上嚟咧，我就冇休息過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諗2分鐘都行完上嚟。但係而家咧就比較喘氣少少。我本身行樓梯都係比較容易喘氣。咁前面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太陽神廟。呢嚿石咧係比較特別啲啦，敲落去咧，平時啲石咧係會咁樣實聲啲啦。然之後咧，但係呢嚿石咧係會有通透啲嘅聲嘅，俾大家聽清楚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終於完咗由班奴去呢個玻利維亞呢2個景點，咁其實都完咗我哋喺呢一邊嘅行程㗎啦。下一集咧，為咗條片嘅繼續咧，我哋就會去翻 Lima 嘅伊卡咧，就去睇呢一個納斯卡線啦，搭呢個小型飛機。咁如果大家繼續想睇落去嘅話，就記住繼續睇我條片啊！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